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大家啦。咁咧，今日大家見到啦，係其實好易見到嘅啫。呢啲嘢就係大家見到全部都係 Caudalie 嘅嘢啦。咁即係今日係 Caudalie 嘅生日啦。今日就係9月12號，藍小鳥嘅生日嘅，即係我嘅首推女神啦。咁啊，真係恭喜佢啊！9月12咁啊，又大1歲啦。咁啊，希望講我啲心願先啦，祝佢咧就〜越大越靚啦，越嚟就越靚啦，係啦，永遠都咁可愛嘅。咁啊，今日咧就擺咗個好小型嘅壇啦，因為咧我真係趕唔切拎啲嘢出嚟啦，因為聽日咧係要翻學嘅，加上我而家升咗中啦，所以咧啲嘢係比較繁忙嘅，咁所以咧我都盡量抽空嘅呢個時間去拍俾大家嘅。咁啊，大家見到啦，大家應該都好熟面口噶啦呢啲嘢。咁就呢個遮住啦，就係 Caudalie婚紗嘅戰版啦。係啦，呢個真係好靚啊！所以我真係永遠都咁中意 Caudalie。但大家見到其實好多人我都係原封不動咁樣嘅，因為咧好多人我都唔捨得拆，咁所以就大家見到啦，全部包裝都仲喺度嘅。咁啊，仲有呢張嘅分裝啦，之前咧就筆友啊朋友來信有人送俾我嘅，幾靚啦呢一張就係。紫色，咁我就放出嚟啦，係啦。咁跟住呢個啦，咁呢個就攞嚟做筆筒啦，所以大家見到啲呢啲筆啦，咁唔緊要啦，大家主要見呢個啫。跟住計數機啦，跟住呢個 Yumi Cafe 嗰個杯墊，跟住就襟章啊，呢個掛袋噶啦，掛袋嘅。跟住就仲有兩個襟章啦，呢個就係淘寶買嘢送嘅。之後就呢個啦，就。本身攞嚟做八達通套嘅，但係因為而家個八達通就放翻落個銀包度啦。咁啊，呢個攞嚟珍藏啦，係啦。咁跟住就貼紙簿啦，之後咧都有呢個婚紗嘅 key holder 啦，好靚啦！呢個真係好靚，佢係貼牌，我唔捨得用咯，係啦。跟住呢個萬聖節嘅簿啦，都暫時未用過嘅。跟住呢隻杯啦。係啦，呢隻杯我都攞嚟飲過咖啡嘅，因為佢深深型飲咖啡咧，個感覺特別好嘅。係啦，咁啊仲有隻雀仔，係啦。咁啊希望呢條片啊會正一放到啦，咁如果放唔到就真係我拍完呢條片應該好多嘢做噶啦，係啦。咁啊，跟住呢多數大概介紹晒啦，咁就後面呢個啦。咁就係呢個風琴式嘅 file，咁咧呢個我而家就攞嚟做中學嘅裝功課啦，即係裝垃垃雜雜嘅嘢嘅，咁啊後面就係咁噶啦，咁啊所以咧我一拍完之後係要放翻落個書包度嘅，所以希望大家唔好怪我，呢排真係比較多嘢做，所以咧。我想出片我都出唔到啊！我已經拍定啲存貨俾大家㗎啦，咁我就盡量係每個禮拜都 up 一條啦，因為唔係咁多時間剪片啊，而家係啦。大家都知道我最近用咗 Final Cut Pro 啦，所以剪嘅比較繁複，想剪好啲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介紹晒呢啲，就介紹啲最悶嗰啲啦。咁不過咧，介紹最悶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啱啱臨時臨急用咗幾分鐘畫嘅啫，咁就畫咗呢一張啦。咁就係藍 Caudalie 9月12誕生日嘅，生日快樂啦，係啦。咁啊啲日文可能寫錯啊，唔知點啦。咁我都係照抄啫，寫錯唔好怪我啦，真係。咁啊 Happy Birthday 啦！我哋係發生咗啲小故障啦，但係唔緊要啦，我哋陣先搞佢啦，放翻個先。咁就跟住咧，呢個就跟住張籤咧畫嘅，咁我覺得唔錯噶啦，以幾分鐘嘅成績係啦。咁啊，希望大家都戥啊Caudalie生日開心啦，係啦。咁呢張就算唔算精心嘅設計咧？好簡單嘅設計啫。如果有時間，我應該會更加靚嘅，但因為冇時間。咁啊，係啦，Caudalie生日真係好開心啊！咁我不如我直接放喺度啊。反正後面啲嘢大家都見過啦，呢張紙未見過啦啩。今日啱啱諗起可以畫呢個，所以就心血來潮咁樣整咗呢張嘢啦。
咁咧，跟住我哋就介紹啲卡啦。咁卡方面咧，我都係盡量抽翻出嚟咧最特別嗰啲啦。咁啊，大家見過呢一張啦，就下劑簽嘅。咁我就係跟住呢一個，啦。咁我知啊，唔夠佢靚噶啦。咁我都係將佢盡量 Q 版嘅啫。咁啊，下劑簽啦，係啦，仲有個卡套嘅。咁呢個都係筆友送俾我啦，真係好多謝你哋啊！係啦，我好多謝你一直咁支持我，仲要送咁多靚嘢俾我，唔知點報答你哋好，遲啲諗下啦，一定會報答大家嘅。跟住就呢個啦，就之前同阿新 change 嘅，其實都唔新噶啦，好耐之前 change，但係好似冇同大家介紹過係嘛？咁就呢個女僕簽啦，咁呢個女僕簽係同 IG shop 一個人 change 嘅，揾咗好耐先揾到人同我 change，好開心啊！好靚啊！呢張真係好啦，跟住就呢班 girls 啦，就都係之前同人 change 嘅。之後咧就有糖果裝嘅 SR 啦，咁後面都係呢個卡圖噶啦。跟住就 AA 啦，水呢個叫咩水象係嘛？跟住就 PR 卡啦，咁啊單聲沙 Stormy。咁跟住就呢個必閃盒噶啦，就 Sunny Day Song 嘅閃卡啊呢個，曝光Sunny Day Song。跟住就有 Future Style 嘅閃卡橫卡，咁啊大概呢度啦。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嘅卡貼，咁啊4張啦，4款啊4張啦，係啦，哎呀 focus 翻。咁就有 AA， 跟住有 Sunny Day Song、Snow Halation 同埋 How Forget， 係啦，呢4張我都覺得好靚，所以唔捨得黐。咁啊，都係攞嚟珍藏算啦，係咯。咁跟住咧就書簽啦，咁書簽就介紹咗官方出嗰啲先啦。咁就有呢個嘅星座，冇記錯都係同人 change，我冇記錯咧有一個位我記得係崩咗啊，呢個位係崩咗，但係跟住咧我媽咪好好人咁樣咧，幫我收翻剪佢咧，大家係咪覺得唔似崩咗咧？係啦，多謝媽咪啊！跟住咧就有呢個 School Idol Festival 嘅角多利，係啦，我係冇一張糖咁嘅，不過我覺得呢啲已經好靚噶啦，所以我已經滿足，非常滿足。跟住就有夏服噶啦，好似係啦 focus 到啦，咁係啦呢張啦，呢張好靚啊，真係好靚啊，張張都咁靚。跟住就有運動服噶啦，運動服。最早中嘅一張，最有留念價值嘅，就呢4張啦，係咪4張係？跟住咧就有 Yumi Cafe 嗰一張啦，咁呢一張都係好好珍藏，因為 Yumi Cafe 嘅劇場版咧得一次，咁我就去咗啦，係啦，我做咩講得咁窒嘅？呢啲我擺住出嚟先啦，因為我真係冇位擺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啦，淘寶嘅。keep 到而家咯，由嗰陣幾十訂閱到而家，呢張卡陪伴住我，由幾十訂閱到而家有1790個訂閱，真係無限感激，真係無限感激，就嚟1800訂閱啦，啊好感動啊，多謝大家，真係好多謝大家，係嘅，好，咁啊 postcard。咁其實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啦，慶祝咁啊，盡量喺翻9月12度 up 啦，如果 up 唔到啦，我就盡量喺聽日度 up 嘅。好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噃，唔知幾時再見呢吓。咁我盡快拍噶啦，大家要等我啊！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